馬上整隻雞嚟。哇！真係應該成日要咁嘅咧，好厲害啊！係啦喂，知嚇下一個佳麗咧好奇怪啊，係點啊表演踩自己喎。唔係嘛？佢點會用呢啲睇自己啊？佢彈自己同埋唱自己喎。我自彈自唱，係啊自彈呢個香片，再唱茉莉花係嘛？係咩跟住又整下個雞嚟。哇！彈得咁好，真係俾佢彈咗底啊！嗱，3號咧就話表演吉爾吉斯舞喎。吉爾吉斯咩嚟㗎？啊，亞洲一個國家喎。吉爾吉斯舞係咩舞咧？啊，亞洲一個國家嘅舞咯。咁我睇下佢隻舞係咪吉下吉下咁先啊！呀！犀利啊，真係！哇！呢吉爾吉斯啊，好吉啊！啊，真係不得了！阿志偉，喂，我想咧即係問你啦，咁啊你同阿叻咁熟啦，佢有冇即係教你一啲即係必贏嘅方法咧？必贏嘅方法梗係有啦，佢話賭馬最緊要咩咧？譬如有14馬出啦，係買曬14隻，咁啊過終點之後咧又揸住贏嗰張就話俾你聽，嗱我中咗啦，咁必贏咯！咁都得咁嘅咋？梗係啦。唉但係跟住落嚟呢個佳麗咧教你點樣輸輸有嘅冇學方法啊喎，尤其是係中國好特別嘅添。大家一齊睇下佢點樣教你中國輸法啦。哇！係淨係呢支咁粗嘅筆筆啊，都幾難寫，你睇下。先嚟一個龍字，哇！摁住落啊，飛鳳舞啊！龍字之後係咩咧？哇！就勾翻上去喎，不得了！咦，換筆添。寫完支大嘅就換支細嘅，
車石畫條蛇，大龍小蛇啊，唔係喎，龍的傳人。哇！哇，犀利啦嚇！原來呢年細細個係跟佢爸爸學書法㗎啦。哇，好緊要喎！喂，呢個龍的傳人咧，睇落去啊，個龍好大個人，細細隻㗎喎嚇，啱翻啲比例喎。係啊，有諗過先寫㗎，有設計㗎。誒，跟住落嚟咧，呢位朋友咧啊，自細就習武，練得一身好武技㗎喎。係咩？雙節棍啊？唔係兩節邊？唔係，都係兩條揈下揈下嘅，不過係絲帶。哦，絲帶唔係絲舞。帶舞係好犀利嘅絲帶舞先啱。睇下。哇！真係犀利，今年啲華裔小姐個個都出嚟表演得下喎嚇。好勁啊！啊，唔錯唔錯。啊，跟住落嚟呢個仲犀利。啊，跟住落嚟呢個泰國小姐咧，幫我哋表演 crossover。係中泰合璧喎。冇錯啦，着住中國衫幫我哋表演啊！呢個泰式按摩。唔係按摩啊，佢着泰國衫跳中國舞。係咩？不搞錯咗添。吸盤麥吸，啊，真係犀利啊！泰國佳麗真係水默默啊！水默默，跟住落嚟呢個咧就表演口默默。嚇，扮金魚啊佢。啊，唔係，佢係用手語幫我哋表演，但係個口咧一路擘住咁樣咧，係幫我哋表演。因為咧，除咗手語之外咧，個口都仲要跟住唱，不過就唔係佢唱，係個口跟住喐啫。啊！海之洋，山之巅，星星是大地渴望拥抱的泪。时间的河，岁月的沙，如潮汐流水。晨光无力树上寂寞的一片叶，伸出温暖的手，睁开朦胧的眼，流浪的星星，天空温柔的光，叶子的眼泪，大地的拥抱，是低头的感谢。多謝晒，好甜啊，好温馨啊，聽到呢啲感受到啊冇錯啦。咁跟住落嚟下一位咧就表演神舞啦。神咯，求神嗰只係咪啊？唔係，係無神神，係用羽毛嚟表演羽毛舞，但係用甜蜜蜜嚟做 background 嘅。我睇下先啊，有請。
犀利喎嚇！不過都係羽毛啫，佢發雞無數，發得咁好睇啊嗱，下一個咧就話咧要演唱黃梅調嚇！喎。咩曲咧？遊龍戲鳳啊！啱啊！等我出去客串調戲阿鳳姐先啊！你唔好搞震啦，佢一人飾演兩角㗎。咁嘥啊！